佢有防盜嘅功能嘅喎。咁咧，因為上一次咧，即係本來係第一個禮拜，我做咗3個禮拜嘛，今次第一個禮拜賣晒喎，頭幾日。咁點解咁好賣咧？原來佢有防盜嘅功能㗎。咁咧，但係首演即係嗰陣時有個電信買咗之後咧，佢即係買咗之後將嗰啲銀包啊、電話嗰啲輕啊嘛，即係隨身攜帶咁啦。咁咧。咁就拎住啲仔女嗰啲嘢啦，咁啊即係話孭到成身都係，佢留鬼低咗呢個袋喺個巴士嘅站頭嗰度喎，跟住咧就走咗去食飯，搞一大輪之後咧，佢先發現死漏咗啊！咁諗住死緊咧，點知翻到去發現咧冇人夠膽鬥呢個袋啊！佢就喺個站頭嗰度成個鐘頭啊咁樣，咁啊突然發現咗佢有防盜功能之後咧，就被搶購啦！香港人真係人心惶惶啊，即係佢哋驚俾人搶佢自己啲財物啊！咁我哋而家翻咗貨啦，所以大家就可以出去買㗎啦，係啊，係好好嘅。喂，但係呢個符水杯唔係賣晒㗎啦咩？鄰家朋友咧冇啊，咁點啊？俾佢哋恨下咁樣。我覺得呢個符水杯係一個抽獎嘅恩物嚟嘅，咁但係暫時賣晒啦，你哋呼籲下，咁啊監製團隊又再幫大家買啦。咁個符水杯似符水嘅就好貴嘅，咁咧呢度咧就有個冇我符嘅喎，咁咧就係俾大家斟咗，即係你遇到啲咩即係困難嘅時候，你可以斟滿杯水咧，對住嗰啲老細啊，有開心嘅我符係咪先？係啦，咁啊好受歡迎嘅，抽獎抽到都幾開心㗎，出邊冇得賣嘅，係我哋設計。仲有呢個係出邊仲有得賣㗎，即係我哋嘅破地獄。呢個碌柚葉手工做啊，咁咧就係唔使再喺年28嘅時候周圍撲碌柚葉啦，你有一嚿喺屋企就由頭洗到落腳，隨時洗都得啦。你今日覺得黑黑地嘅，俾人捉執你食死貓啊，無啦啦俾喺街俾個傻佬鬧啊，哇咁黑㗎今日，咁你翻到去即刻攞個嗰個別架洗咧就洗到好乾淨㗎啦。咁佢係一個我哋同香港個手工做品牌合作嘅，咁嗰個女仔係好高要求啊，咁佢係即係為咗幫我哋做呢一組貨咧，佢係買晒全港嗰啲柚葉㗎，咁咧就係斷咗做好㗎啦，咁咧係啦，你買翻去咁就連人夾污點都想買嘅，有呢個係呢個零符貼啊，假嘅玩嘅啫，呢啲假嘅，咁咧就係 to do list memo tick 嚟嘅，1搣就周圍黐，1搣周圍黐，咁你見到邊個邪咧搣嘅？係啊，咁就得㗎啦。咁咧同埋上面寫咗你哋嘅拖延症啊嘛，有寫做極都做唔到嗰啲嘢，咁你就可以寫落去咧，就即刻做到㗎啦。同埋佢做對啲機器有特殊功效㗎噃，我哋啲 panel 啊，佢全部黐一笪喺側邊嘅。係啊，係咪即係你嗰啲要開會要 overseas 有得開會啊？或者你電競啊或者煲劇啊黐喺隔離，點解靈界朋友以為堅料啊？唔敢過去搞你機器，係啦，做 IT 嗰啲可以手走。咁咧仲有香港式離婚嘅劇本啊，咁出邊都有得賣㗎。咁咧就我哋呢個戲咧就叫做係 monologue，係一個獨白嚟嘅。咁香港式離婚就係 drama 嚟嘅，就係佢係有 dialogue 有獨白有場景咁樣嘅一個作品。咁佢嘅時間係啦，即係唔好講呢啲。係啦，咁佢咧就係喺破地獄白菊花完成咗之後2年嘅作品，咁佢都已經有15個年，即係15週年嘅時間㗎啦。咁喺出邊有得賣，仲有我親筆簽名嘅，有辟邪功效嘅。佢仲喺成品嗰度仲係排緊第1位喎，哇好叻啊佢！咁今日係我哋嘅第19場嘅演出。咁我想問下在座有幾多個人係睇過首演㗎？睇過首演？真係？咦？係啊！你嚟㗎，我梗係睇過。你件衫嗰陣時有貓毛啊？係啊，嗰個黃耀祖嚟嘅，係啲私人演員，唔好意思。咁有冇其他觀眾睇過首演㗎？或者之前嘅 run 係睇過㗎？有冇睇過之前啊？多謝你，多謝你，太多謝。咁邊啲觀眾係第一次睇嘅？係，哇，好犀利嚇！我唔知你哋喺邊度嚟，係咪全部人都見到佢哋㗎？咁係好多謝由首演或者之前嘅 run 睇過嘅你哋，因為你哋當時嘅支持，令到呢個演出係可以一路碌到今日，係可以同咁多新嘅觀眾佢哋相遇，我好感激你哋，亦都好感恩可以喺第17年嘅時候可以同到咁多新嘅觀眾見面，好多謝見到大家，好開心。今日嘅呢個禮拜咧就會做到第22場嘅演出㗎啦。咁我諗大家嘅本來我哋每日都會呼籲大家介紹啲朋友嚟嘅。咁咧，但係我哋已經爆滿咗啦。我哋22場
品啦。喺咁多年之後，佢可以喺一個400人嘅中型嘅場地可以做到22場，喺冇明星冇景嘅情況底下可以做到咧，我都覺得呢個作品係好蒙受祝福嘅。咁所以大家如果有啲咩嘢諗法係即係大家好想堅持，但係又覺得好辛苦，唔知繼續堅持落去，你可以諗起破掉白菊花呢個戲㗎。佢碌咗好多年之後咧，佢係可以接觸到好多唔同嘅人㗎。咁係啦，咁希望可以令到大家係振奮啦，覺得係啦，大家好似好灰咁嘅聽住點解？咁咧就我咧本來今次嘅演出咧係好想出個劇本集嘅。因為我對上一次香港辛尼芬嗰個作品係出咗劇本集，咁點知咧，我哋突然發現咧，我哋呢個半鐘頭嘅演出係得23頁紙嘅啫，咁點解出200張我啲相啫？咁咧，所以咧，即係我就有個少少嘅心願嘅，就所以我想喺2028年咧，就會係即係2年幾之後咧，係破地獄與白菊花呢個作品嘅20週年啊，咁所以咧，我就希望可以出一個紀念嘅特集，就係有我哋嘅劇本啦。有咁多年嚟，我揾得翻每一次演出我寫低嘅編劇嘅感言啦，你哋嘅場刊而家免費都有得睇嘅，咁就係有17年嚟我揾得翻嘅我寫過嘅文章關於呢個作品，咁同埋咧，我哋即係嗰本特集係可以包括我哋黃氏家族咧知道嘅打齋嘅儀式，因為你哋見到嘅呢個演出咧，只不過係大殮之前首夜嗰晚發生嘅事，其實之後係仲有7749日，我係做足7749日嘅，但係你問我做過啲乜，我唔知嘅其實，每一日都會去宵夜節嘅，同埋有啲儀式係做嘅，咁我希望我哋有一本特集咧，就可以俾大家知道啊，原來呢一個喪葬嘅我哋知道嘅程序儀軌係究竟係點樣嘅咧，咁我就希望有個咁樣嘅心願嘅，所以咧約定你哋啦，2年幾之後，如果你即係清明啊、重陽突然間見到破地獄與白菊花有做咯，你就知道呢個作品就係20週年啦。咁如果到時有緣撞到你哋嘅話，你都一齊入嚟去再見證呢一個20週年啦，好唔好啊？多謝你哋啊！